空對月，呢個樽字咪廣東話咯。日常嘅例子就係，唔該你買樽豉油翻屋企啦，飲翻樽啤酒先。咦？呢個玻璃樽裏邊係咩嚟噶？普通話唔係用樽，係用瓶，一個瓶，一個瓶子。詩經行行從行行，與君生別離嘅行字就係廣東話啦。行行從行行嘅意思就係行下啦，停下啦，再行下啦，又再停下啦，非常之依依不捨噶。廣東話日常嘅例子，例如行路啊，行街睇戲，行出去啦。我哋去行下花市咧。你行咗幾遠啊？普通話唔係用行，係用走或者逛，走路逛街。杜甫朱門酒肉臭，路有凍死骨。凍死咧就係廣東話嚟嘅。廣東話日常嘅例子就係好凍啊，哇，凍冰冰。普通話唔係用個凍字，係用冷嚟到形容嘅。李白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呢個望字呢，就係廣東話啦。廣東話日常嘅例子就係望住前邊，唔好四圍望。你望乜嘢啊？普通話唔係用個望字，係用個看字。你看什麼？杜甫肯與鄰翁相對飲，隔籬呼取盡餘杯嘅隔籬啊，呢兩個字就係廣東話啦。廣東話日常嘅例子就係我住喺你隔籬，隔籬鄰舍，我哋搬過隔籬屋咧。普通話唔係用隔籬，係用隔壁或者鄰居嘅。李煜嘅問君能有幾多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嘅幾多就係廣東話啦。廣東話日常嘅例子，例如幾多錢啊？幾多個啊？普通話唔係用幾多，係用多少。仲有太多太多嘅例子，唔需要講啦。有興趣嘅你自己去查找答案啦。粵語有千幾年深厚嘅歷史文化嘅基礎，係傳承中華古代文明嘅載體，推廣冇問題。但係倡議話要廢粵、貶粵或者打壓粵語，絕對係破壞中華文化傳承嘅文盲嘅行為。仲有啊，我要話俾各位知，唐詩真係要用粵語嚟讀先至啱嘅。如果自己唔懂粵